樣，我老夫子嘅相，成個紳士咁嘅裝，老夫子嘅心，老夫子嘅舞，望見到開心好笑，認真輕鬆。我大番薯個樣，大眾都識得個古怪裝，似冬瓜個身，有3寸釘，仲有那3根黑髮樹喺頭上。大番薯，大家拍硬檔，係有你就有我，一 pair 真正爽啊！笑哈哈，笑哈哈，大家咪聯想，你有閉翳睇佢哋啦，有多會變我。最憎咁個款，我最憎咁個樣，有啲收緊一兜賴在老婆上。
放屁㗎你啊！真麻煩啊！哎呀，你有事？蝦你啦我！真係香，收到啦！認真香，香就香，不過唔夠辣啫。辣椒，辣椒醬，加啲辣椒醬。認真香，又夠辣。哎呀，老夫子啊，你做咩咬我腳趾公喎？哎呀，我頭先發夢食緊臭豆腐啊嘛。你當我腳趾公係臭豆腐？你仲加埋辣椒醬添啊！你同我整翻乾淨佢啊！我唔制啊！肥妹仔，真係煩，好中意，好中意你，我中意到你發狂啦！我撞鬼你咩？咬到我隻腳咁鬼痛啊！我夢見肥妹仔相同親熱下啫嘛。切，你唔化嘅，瞓覺啦，諗住我點會啊？哎呦，6點半啊！起身啦，天光啦！老夫子啊，你開窗做乜鬼喎？殘鬼住晒，點瞓啊？夠鐘啦！大番薯，夠鐘啦，起身做晨運啦，仲喺度瞓。暈乜鬼喎？你自己暈到夠啦，我要瞓覺啊！欺人似理。等我利用啲紫外光同你醫下嗰隻香港腳，包你好過用腳匙力。睇住你，咁樣啊嘛？哦，咁樣啊，膊頭。仲有啊？幾正啊！你作死咩？
起唔到身啊！我扶你啊！你仆你個街啊！使乜怕醜啫？有錢嚟啊！喂，咁沙膽條女仔啊！關你咩事啊？係蛇啊！夠膽過嚟！居然出到狗仔招啊！呢一招兩鬥我，老夫子創嘅。追到我！我怕嘛！走！有錢你嘅死飛仔，睇你下次仲敢唔敢嚟？豈有此理！哎呦！成個大鵝咁樣啊！揸啲俾佢剝光豬啊！喂，大番薯啊！呢個四眼仔粒色咁大，我哋黑下佢啊！喂，我一齊幫手，同死我過癮啦！過癮你！咪我幾高手？快啲嚟先！大佬，你啊千祈唔好開窿啊！兩嚿你啊！大佬啊，咁佢咪俾咗咯？我冇錢㗎。成為晒，唔好追嚟啊！哎呀，點解俾得咁順攤㗎？喂，老夫子啊！你俾人劏咗兩嚿水，你仲笑得我？哎呀，嗰啲係拍戲嘅道具銀紙啊！兩位老友記啊，乜你哋咁開心啊？我笑個箍頸度劏咗我嚟死牛啊！咩話？你哋俾人劏死牛咧，仲咁好笑啊？你知噶啦，老夫子俾佢嗰兩嚿水啊，係拍戲用嘅道具銀紙啊嘛，所以咪咁好笑啊？係咩啊？真㗎？係啊！你睇下，仲有鄭打啊！你睇下，你睇下，哦，好似堅嘅一樣喎，真係道具銀紙啊嘛！俾翻你啦。咁真嘅銀紙擺喺邊度啊？我啲真嘅銀紙啊，梗係收喺頂帽樹啦。你話？乖，你伸個頭過嚟。啊，同我揸住支槍。呢啲係堅㗎啦，多謝啊。喂，老夫子啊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啲錢等喺帽裏邊，你都話俾人聽嘅。係啊，我點知佢係？喂，老友記啊，你留低支棒棒啊，棒棒啊！喂，老夫子啊，開槍拉佢啦，最多判可原諒殺人啫嘛。係喎，係拉佢啦。喂，乜原來係支水槍啊？水槍嚟，接我話唔接啊！你知道我中意呢啲有錢邊少，我接翻你先得。點會乜係你啊？你幾時嚟咗㗎？哎呀，冇命啊！表哥啊，我愛你360天。哎呀，唔好講！哎呀，我追你360年。你不要对我这么直接，成我了。
妹仔啊，你睇你睇你諗住我條邊做乜嘢喎？我都話我唔中意你㗎，做咩啫？你應承我啦，你個三寸地，威肯壓你啊！威啦，衰你死啊！俾我啦，你唔好走啊，唔好走啦，你拉住我做乜嘢？你真是负心的人肥妹仔，走到邊啊？肥妹仔，我愛你啊！喂，嘿，好咧，你啲垃圾桶走咗啦，周圍都唔見佢啊！阿彌陀佛啊！喂，老夫子啊，介紹俾我認識啊！求之不得，下次我介紹你識啊！係噶啦喎，多謝晒你。都幾守秩序。大佬啊，排隊好啩？我哋使排隊嘅咩？搭車要守秩序，要排隊先得。呢個係落車啦，神經嘅，我打死你！等陣啦！喂，哎呀，有乜理由飛閘㗎你啊？喂，你睇唔睇到個閘喺嗰度啊？有乜理由喺嗰度啫？哎呀，有冇搞錯啊？個站喺呢度，你停緊呢處，又似你嘛？喂，等埋，快啲啊！喂，仲有，哎呀，我未上晒客，你又爭閘，哎呀！我搭唔到車，我老夫子有辦法嘅，吹啊！老嘢搭爆房車，問你又敢唔敢？阿 Sir， 你先沙膽啊！咁多車唔撞，點撞我哋皇家車？嚇！你唔見前面紅燈㗎？盲㗎？對唔住阿 Sir， 攞個牌嚟。阿 Sir， 你都有今日啦，細佬，以後對搭車㗎要有禮貌啲啊！夠鐘返工啦喎！阿伯啊，嚟個電台上5樓㗎嘛？係喎，上5樓㗎。咪住，哎呀，冇上天，冇上天啊，我上。你嘔晒啦，我幫你屙出嚟啊！死老媽而家搏懵㗎！
理。老夫子，你又遲到15分鐘啦。經理14分59秒9啊！如果你再遲到嘅話，炒我魷魚啦！炒你魷魚？咁呢次呢？照舊係啦。哦。咁你仲唔快啲去？喂，老夫子啊！我仲未屙完㗎。喂，大佬啊，睇住啊嘛 ！Sorry， 黐線。我販毒先。老夫子，老夫子啊！做咩啊？你唔使做所長啦，趙經理叫你翻去啊！喂，老夫子啊，過嚟，做咩事啊？呢條數啊，你點搞噶？你自己睇下啦。乜你周身壓嚟噶？梗係又俾趙經理罰你洗廁所啦，係唔係啊？咁好香。呢個茶乜洗得嗰啲牙錘冇晒。老夫子，陳小姐，你又立亂攞我啲嘢啦！下次你再攞啊，我就拉你去差館講。俾翻我。俾翻我啦嘛！攞，俾翻我！俾翻我啦！好啦，俾翻你啦，你攞啦。真係冇你收。陳小姐啊，使乜咁勞氣啊？今晚請你睇戲咧。我唔得閒。聽晚咧都唔得閒。咁後晚呢？更唔得閒。坐。唔該你過嚟啊！唔該你同我打2份啦。啊，仲有啊，呢度咧就打1份。啊，我幫你打下，唔該。哎呀！咁論盡啊！哎呀，陳小姐有冇燉親你個白魚？仲快啲過嚟扶我！對唔住啊，我好心搭張凳俾你，點知你又一流？做咩啫？論盡，真論盡。好香啊！陳小姐，乜你隻手有埲煙屎除㗎？經理，飲茶啦。喂，係啊，放手啦！經理，我本來想遞杯茶俾你嘅，點知人有錯手。你哋邊個將個老鼠鴨擺喺度㗎？是我，經理。我炒你魷魚啊！冇，我只本當正罪，我有一個阿婆，5個阿伯，3個老婆，4個情人，5個鬥囝，6個走囝，攏總我經理啊，咁你就大發慈悲原諒佢一次啦。快啲走啊！呢本嘢係咪你㗎？老夫子啊，係，同我送去三院公司經理吉川富郎。吉川富郎啊？係啊。乜有個咁嘅名咁？係假佬嚟㗎。你搞乜鬼啊？乜原來呢道門係拉？好出奇啊！你估道門一推嘅咩？唔
出奇，唔出奇，係拉嘅啊！你揾邊個啊？揾經理。經理喺入邊。哦，唔該。喂，行開咗啊佢。你估呢道門推嘅一定拉嘅呢？啱晒，醒目。你同我都錯啦。阿經理啊，趙經理叫我交俾你。咁後生啊，做經理啊？你搞錯咗啦，我唔係經理，經理喺裏邊。哦，唔該晒你。阿小姐，呢道門係推嘅定拉嘅？拉嘅。啊，黐線！呢次唔會錯啦，係拉嘅。男仔㗎，我係你老豆。喺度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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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，喺度我，嗨，多麼？喺度我，嗨，多麼？係。喺多麼？喺度我，喺多麼？喺度我，喺多麼？喺度我，喺多麼？你又知？嗰個假佬話嘅。真係撞咗鬼啊！你都癲嘅，光天白日邊度有鬼嘅啫？話俾你聽又唔信啦，睇你幾時撞到鬼啊！睬你都多餘。你就做咩啫？小姐啊，我想借你支筆用啊！我攞俾你啦。哦，嗱。Thank you。唔該，拜拜。Thank you。拜拜。拜拜。阿經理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拜你個頭啊！我出錢請你嚟做嘢，請你嚟跳舞嘅咩？仲唔快啲去做嘢？係。陳小姐，唔該你入一入嚟啊。係。我有啲嘢要你做嘅。老夫子啊，陳小姐呢次有難啊！死我！老夫子啊，陳小姐一入去骨都冇得剩啊！哎呀，弊啦，陳小姐呢張冇啦。陳小姐啊，我非常之仰慕你。我想請你食晚飯，唔知啊，
邊個？老夫子啊！哼！經理啊，有重要文件要你簽字㗎。放心啦。仲有啊，邊啲女人入埋度咩事都冇啊？仲有啊，冚唪唥攞晒啊！反出去。係趙經理。阿堅。陳小姐非常之仰慕你，我想請你食晚飯。食完晚飯我哋去跳舞。跳完舞之後咧，我哋去宵夜。宵完夜之後，我哋趙經理啊，唔得掂啦，大件事啦！水務局叫你交水費啊，電話公司叫你交電話費啊，3蚊兩叫你交沖涼費啊！快出去！阿堅，陳小姐，我非常之仰慕你，我想請你食晚飯。食完晚飯我哋去跳舞，跳完舞咧我哋去宵夜。宵夜？宵完夜我哋直落去夜明珠別墅。抹得靚啊，夠潔白，慳水又慳力，請用月老牌借咩？新奇洗衣粉，叮，省靚佢先。抹得靚啲夠潔白，慳水又你個死老夫子啊！有國夢啊，送俾我都唔愛啊！我聽。激死！經理啊，你而家咁忙，不如一陣間射啦吓。冇事冇事，我哋繼續啊吓。阿堅，陳小姐，我非常之仰慕你啊！係啦，冇錯。陳小姐，我非常之仰慕你，我想請你食晚飯。食完晚飯我哋去跳。喂，你係咪想拆樓啊？經理啊，我推幾都推唔開道門，梗係把鎖壞咗。我又驚住你哋兩個喺入邊有乜3長2短，所以鑿爛把鎖睇下。睇你個頭啦！老夫子，鬼叫你八字生得唔正咩？同經理爭女喎，唔使問阿貴啊，梗係執事啊！哎呦，哇！真係差池塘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，我唔係有心。你明知老夫子咁論盡㗎啦，點解個打鬼叫你自己唔執生咩？都唔係咁樣嘅冇啊！唔該借咩啲啊？好危險㗎。先。對唔住，老夫子，就算你失戀啊，都唔使撞我個8月15㗎。哎呀，我以為佢去嗰邊啦，點知佢走翻嚟呢邊嘅啫。對唔住啊，黐你哇！今日等我黐咗先啦。對唔住啊，等親你啊！喂，你又嚟？哎呀，唔搞！你有仇咩？你都累得我慘啦！哇！喂，你個冚家嚟㗎，係咪想做高空殺手啊？俾我捉到咧，你自死啊！睇邊炒掟落嚟㗎？哦，嚟啊，睇下啦！今次捉到我咩？好熱啊！關！你打我做咩啊？又唔係我叫佢開。老夫
係我，大佬啊，幫我！撞死我！你個死嘢啊！專登攞低把風扇嚟吹我哋！唔係啊，我唔係有心啊，誤會啫。救命！對唔住啊，我翻翻著佢。對唔住，唔係有心嘅。你俾我，哎呀，淋我！豈有此理！非君子，冤報人有仇報仇，有冤報冤。我哋七彩雞尾酒，佢哋嘆下先啊！你做咩啊？阿陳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咪嘈啊！邊個帶頭嘅？老夫子咯。唔係我啊！唔係佢啊！我一早就知道係你嘅，即刻炒佢！你唔夠膽炒我魷魚？點解啊？因為我會話俾你隻老虎乸聽啦。話咩啊？話乜嘢？你聽住啊！你尋晚同嗰個小姐去夜明珠嗰度啊，瞓嗰啲電動圓床啊！哦，你點知啊？趙經理，你個聾嘢，我點會唔知啊？話俾你聽啊！烏蠅飛過啊！我都知道佢係公啊定係乸噶，你信唔信啊？我唔信，你唔敢話俾我老婆知嘅。我啊，我已經話咗啦。哼，你唔使靠嚇啊！我冇嚇你噶，佢已經嚟咗啦。嘿，快啲過嚟同我執翻啲嘢啦！小啊，乜真係嚟咗執嘢？老婆嚟，我嚟緊啦。乜你呢個時候嚟㗎？哎呀，我呢個時候嚟唔得㗎咩？死佬啊！我就特登嚟睺下你，睇下你有冇走先。唔好，老夫子啊，佢有冇同出邊嗰個女秘書喐手喐腳搞震啊？嚇，講俾我聽啦！佢啊，我話俾你聽啊，講啊！佢同個女秘書陳小講啊！快啲講！快啲講啦，仲唔講？求你一次，咁就差唔多。佢同個女秘書阿陳小姐出街，咁所以佢你話咩話？唔係，我講錯咗，係3個人啊！我遇到孤頸黨喎，好彩我老夫子有2、3下散手，3拳2腳，係啊，翻佢哋，佢嘅功夫好好噶，嚟，整好啦，坐，辛苦晒，我即刻升你。啊！我諗到啦，我啲錢咧就使晒，我而家仲要去街買嘢噶，俾本支票簿我啦。哦，支票簿，大人，嗰啲嘢同我攞翻去啊！得。老夫子啊，嗱，你同我睺住佢，如果有咩依喐咧，就即刻打電話俾我啦。我同你睇實佢，佢唔敢亂嚟嘅。我走啦。拜拜。趙經理。頭先你又加咗1000蚊人工俾我，打算升我做咩啊？升你？我升你一巴掌啊！我好似漏咗一樣嘢，唔記得咗係咩咧？幫手啦，經理，幫手啦！係啦，手袋啊，係啦。老夫子，我升你做副經理啊！副㗎咋？我出14個月糧俾你咁得啩？老不咗。好啦，我考慮下啦。原來喺呢度。我真係冇記性。老爺啊，一陣記得去飛髮鋪接我啊！得，拜拜。好啦，咁我抵得諗應承你，不過我有個附帶條件，我要陳小姐做我秘書。
子啊，你執嘢做咩啊？我睇白你都係炒咗啦。係啊，炒咗啦。你估錯啦，我唔係炒，升咗，升咗做副經理添啊！係咪真㗎？而家佢叫我入去一齊同佢嘆冷氣喎。陳小姐，而家我做咗副經理啊，請你飲茶都怕得啩？嗱，一陣去冰頭花園等你，記得嚟啊！邊個想加人工嘅就揾個老夫子啦。喂，老夫子冇事啊嘛？呢次啊，連副經理都炒埋啊！點知炒埋啊？仲埋添啊！大番薯啊！呢度有位啊！有位啊！真㗎？哇，秦先生啊，我嗰邊有位啊！有位啊！嚟，喺邊度啊？呢個人就走㗎啦！呢個人就走喎。嚟，坐落嚟我客氣。有位嘅，真係冇錯。伙計啊！唔該，你執埋啲嘢嘅，唔該啊，快手啲啊，快啲，快啲啊！唔急得嘅喎，老友有冇搞錯啊？未埋單㗎。喂，未走㗎，入廁所咋？係啦，勁啲嚟啊！我有辦法。有冇搞錯啊？放火！乜咁唔小心啊？放火你燒着！先生幾點鐘啊？2點啊！夠鐘返工啦！係啊！得咗！有台無椅喎，我哋大家分頭揾啊！好，大家分頭揾。我咧就坐喺呢樹霸住張台啊！好，我去先啊！我都去揾。有椅啦，我都揾到啊！請過嚟呢邊啊！好啦，而家有椅又有台啦。咁仲好啊！我哋即管叫嘢食先啦。小姐，嚟，啱食得嘅，鹹緊抵啊！咁肚餓，乜都攞晒嚟啊！唔該。喂，冇茶點食啊？乾吞啦！喂，你叫我出嚟飲茶，究竟有咩事㗎？我同林小姐你都知㗎啦，每次見面啊都係老鼠拉龜，冇地方入手嘅。係啊，大番薯啊！我同陳小姐都係咁樣。同我諗下辦法啦！嗱，本山人咧俾你哋每人一個錦囊妙計。你嘅，喂，唔好插住，天機不可泄漏啊嘛！到時你哋拆開佢，照住去做，保證冇撞板。歡迎啊！
飲啊！飲多杯。我嘅，得。飲多杯啊！唔飲啦，唔飲啦。伙計啊，埋單啦！老細成為12個半啦。10蚊，2斤5粒嘢。冇錢啊，咪學人飲茶。哦，做咩啊？呢啲唔係錢嚟㗎。算啦，係啊，算啦，唔好同佢講啦。夾錢咁衰格，都冇嚟招呼你。吉路啦！喂，春齊，喂，乜你都約埋林小姐嚟呢處啊？你約得我唔約得啊？呢次我俾面你，下次唔准。好叻啊！春齊，依計行事，各自揾食。好啊。林小姐，我哋過嗰邊啊。身材幾正。陳小姐。你眼光光望住林小姐做咩啊？你等佢定係等我啊？梗係等你啦，陳小姐啊，我哋過嗰邊啊。陳小姐啊，我有件事想同你講，我諗咗好耐噶啦。有咩事啊？講啦。呢件事我唔好意思同你講，嗰度弊呢。怕咩醜啫？得我哋2個喺度，你有咩事嘅咪講咯。好啊，咁你收咗我呢3朵花先嚟吓。哎呀，乜係塑膠花嚟咋？塑膠花唔會凋謝啊嘛，即係代表啊你同我嘅愛情好似呢3朵花一樣啊！陳小姐啊，呢件事講出嚟，我驚你唔應承啫。唔會嘅，我哋係好朋友嚟噶嘛。咁我夠膽講啦，我，你到底想講咩啫？都係唔好意思講出嚟嘅，好醜怪嘅。都話唔怕咯，我都話咗梗應承你咯。咁我講啦吓，阿陳小姐啊，我想同你，同你借200蚊交租。老夫子，你約我出嚟就係想借200蚊交租啊？我炒咗魷魚你知噶啦，下個月我冇錢交租啦。嗱，攞去啦。陳小姐，唔好咁快走住。你都冇嘢同我講嘅，我唔走做咩？陳小姐，陳小姐，唔好嬲住啦，我講嘢俾你聽。陳小姐，我真係有嘢同你講噶嘛，陳小姐，我哋過嗰邊傾下。花爹，義父，哇，好些事。真係些事咯，陳小姐，笑聲有臉。陳小姐，等埋我啊！陳小姐，唔好嬲啊！陳小姐，我有嘢同你講噶，陳小姐。燒鏡，陳小姐，拜拜。撞鬼你啊，鹹濕佬！陳小姐，唔好走啊，陳小姐。你聽我講啦，陳小姐啊，你嫁俾我啦！我有第3期肺癆嘅，你仲夠膽向我求婚？唔緊要噶，我有第4期麻風啊嘛，以毒攻毒啊嘛。等陣，法國式的接吻。法國式的接吻啊！法國啊！
呀，乜法國式的接吻咁刺激㗎？哎呀，我頂唔順啊！默含情。林小姐啊，你睇下我啊！撞鬼你咩？眨眉眨眼，你當我純情女林青霞死嘢啊！你一坐埋啦，死人頭，做乜鬼假正經啫？林小姐，我愛你入骨噶。林小姐，我愛你入肺。你仲唔錫我？我打到你痴心痴肺啊！阿媽話細個唔錫得住。老夫子，你今日撞鬼啊？咁下流，我唔睬你啊！陳小姐，等埋啊 ！Chinese 功夫。龍爭虎鬥啊！愛情長跑。各就各位，預備。哎呀，林小姐，我哋做咩啫你？我哋跑啊！你跑下，我跑下。我哋跑啊！姐，我哋跑，我哋跑。做咩啫？我哋跑啦！林小姐，我錫你入肉1寸，錫你入骨2寸，錫你入心3寸。哎呀，你個死佬啊！你今日撞鬼啊？你以為你係鄧光榮咩？我睇下你上唔上啊？先斬後奏，得咗。右邊一個咯，是但都要一摸。阿靚女生得幾 cute 噶喎！哎呀，老夫子，你揸住把刀仔做乜？咪喐！喂，快啲跟我去嗰邊公廁咯！做咩啊？你估叫你屙尿咩？行啦，喂！如果唔係，我就白刀入紅刀出㗎啦！好行啦噃！救命啊！咪走啊！嚟最後聽告。你做咩喎？放手啦！救命啊！哎呀，放手啊！放手啊！哎呀，作死咩你？我散啦！我撞晒大板啊！林小姐都唔食我嗰套嘅。啊，係啊，我又係領咗嘢啊！大番薯整到我好似大色狼咁樣，係咩？
梗係錦囊妙計調亂咗弊啦！飲啦，飲杯，飲啦，嚟飲多杯，收埋佢啊！一啲都冇錯，真係調亂咗啊！喂，老夫子啊，咁點算啊？唔使怕，由頭再嚟過。係喎，陳小姐啊，林小姐啊 ，I love you。咁要似翻啲樣噶嘛？陳小姐，我知道錯啦，我咁樣做無非係愛你啫。陳小姐，我愛你入肉1尺，我愛你入骨2尺，我愛你入心3尺。陳小姐啊，你係我嘅生命。你係我嘅靈魂啊！真嘅，令得我哋翻嚟。前世你聽我講啊，我愛你365天，冇命！我追你365年，你愛我一日都頂唔到。老夫子。原來你仲有第2個女人嘅，由呢分鐘開始1到2個。哎呀，咪你陳小姐啊！老夫子，我想睇呀。老夫子啊，你做咩啫？成嫂啊，你同我睇下有冇個肥妹仔追我啊！追到我瘦啊！佢梗係裝邪頂我。老夫子啊，邊度有個肥妹啊？唉，你係唔係眼花啊？邊有個肥妹追你啫？唉，阿彌陀佛啊！老夫子啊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有女仔追你唔好咩？人哋想有女仔追都冇啊！成嫂，你唔知咁多噶啦，我個表妹啊，成座獅子山咁大噶，成隻大笨象咁重噶。如果娶咗佢做老婆啊，冷天就幾好。如果係熱天啊，我仲有命麼？係咪真噶？我幾時呃過你啊？我電話響啊！早唞啦。殯儀館想訂位係咪啊？陳先生，係你對唔住啊嚇！我仲以為啲人搭錯線啊！啊咩話？游水啊？聽日啊？幾點啊？哦，我聽日同大番薯一齊嚟啦！係咁啦。王爸，俾碗艇仔粥我啊！唔要葱喎，順便攞2條炸麵上嚟嚇。得啦，搞掂。住舊樓真係麻煩，鬼咁多曱甴。打死你！走啦，走啦，走！而家啲曱甴生仔仲快過人。送去俾老夫子。得啦。老夫子啊，艇仔粥嚟啦！嗱，趁熱啦。擺台啊。哦。唔該，係奀仔。哦。曱甴，而家啲人做生意真係冇公德心嘅，
艇仔粥變咗曱甴粥嘅。我爸俾翻你啊！哎呀，老夫子，你撞鬼咩？咁抌嘢！死人老夫子啊！成個垃圾蟲，一啲公德心都冇嘅。喂，老夫子啊，你睇下，亂咁掟垃圾落街，吓，整到我而家由頭濕到落腳啊！咁又點啫？垃圾就應該抌落垃圾桶裏面噶嘛。大番薯，你都懵嘅，外邊就係垃圾桶啦嘛，任抌唔嬲嘅。老夫子啊，你咁就變成垃圾蟲啦。又點啫？哦，如果人人學你咁抌垃圾落街啊，香港咪變成臭港咯。大番薯，我唔掟汽水樽落街啊，都算係好彩啦。你估淨係我老夫子一個人亂抌垃圾咩？人人都係咁抌啦。你唔信啊？問下啲觀眾啊！人哋啲觀眾啊，唔似得你咁冇公德心，亂咁抌垃圾落街嘅。你隔嘢嘅。你仲抌落街係嘛？哇！撞鬼你咩？想搏懵啊？我同你捉咗隻蟹仔，真係好心唔得好報嘅。快啲啊！俾我條褲啊！唔該啊！
交過嚟，我嗰邊啦。sorry，打波咧嗰邊咁嘈做乜嘢咧？係咧，點解咁嘈啊？好似係趙經理同佢班朋友。喂，佢哋好似俾班飛仔蝦咁喎。啊，係，我哋要去幫手咯。喂，做咩啊？做咩啊？細路啊，你好啊，俾翻你，第日請你睇戲。好啦，上去啦，我哋去啦。好嘢。老夫子啊，你係使得㗎，真係好嘢喎咪咁啦，我請你哋食飯啦。真唔真㗎？真㗎。真㗎？請我哋食飯？食飯啊？係咪真㗎？嗱咁咧，我請你哋食紅燒頂包翅啊！哇！乜整條鯊魚熟？哇！阿趙經理，你又話紅燒頂包翅，點解嚟條清蒸小白鯊㗎？食鯊魚肉啊，好過食老鼠斑多多聲㗎。真㗎？係啊係啊！包你食咗之後呢，潤肺養顏、滋陰補腎啊！冇錯啦，趙經理講得一啲都冇錯。如果你哋唔信啊，問下頭先喺戲院門口買魚蛋食嘅觀眾啊！喂，各位大佬啊，係唔係呀？係呀！班大佬話係喎，咁我哋試下咯。好啊，試下。係咪好靚啊？食個鯊魚肉啦，滋陰補腎㗎。咪住。今晚你係點？我同你飲杯啊！喂，老夫子啊，大家食得好地地，你做咩喊？我唔想做人啦。點解唔想做人啊？你哋個個一啤啤我就冇，我同陳小姐。哎呀，好心你啦，老夫子，今日咁高興坐埋一齊食嘢，你喺度喊。哎呀，老夫子，你唔使咁傷心嘅，我多條橋俾你。嗱，你買幾樽拉素去陳小姐屋企向佢求婚，如果佢唔肯答應你咯，你咪飲拉素跳樓自殺。咩話？要我飲拉素跳樓？可口可樂當拉素咯，跳樓喎，作下狀之嘛。女人係最受呢味嘢噶嘛，係啊，包你搞掂。真嘅？老夫子個樣啊，老夫子個相啊，成個紳士咁嘅裝，紳士裝，紳士裝啊！老夫子嘅鬚啊，老夫子嘅毛啊！喂，老夫子啊，
你黐咗線啊？我唔係黐線，我係嚟同陳小姐搭姻緣線噶。哦，咁祝你成功啦！多謝。呢度係啦。陳小姐，你又嚟做咩啊？我向你求婚啊！求婚？又用塑膠花？經濟啲，下次可以再用啊！陳小姐啊，我愛你啊！哎呦，唔通，先剪下先。要咁好啲。陳小姐，我愛你，我愛你的心，我愛你的肺呀，我愛你的大髀呀，我愛你的脖，我更加愛你的腳趾公啊！陳小姐啊，你係我冬天嘅電暖爐啊，夏天嘅冷氣機啊，瞓覺嘅大棉被啊，床上嘅軟枕頭。陳小姐，我愛你，我愛你，愛你愛到我周身發痕。陳小姐，你答應嫁俾我啦？咁啊？你答應我啦？得咗，咁我哋幾時擺酒啊？擺酒？你同我擺啊！千祈唔好打我落地獄，事事都人人做，我做得最多。公益金我捐1毫，100萬行我行1步，東華三院賣旗我從來都唔送。陳小姐永別啦，今生今世做唔到夫妻，來世做牛做馬我願意同你捱。陳小姐你記住，老夫子身高5尺4，打橫4尺5，聞得舒服啲，腳尾記得安翻個彩色電視機，加埋個冷氣。陳小姐你記住，清明拜祭記得插胡姬，插胡姬。胡姬？咩叫做胡姬啊？胡姬花嘛，新加坡國花。老夫子啊，老夫子，你噏乜嘢我唔知，你死你嘅事啊！我死我嘅事，哎呀，你都叫埋啦。我嘅心肝，我嘅寶貝啊，我嘅慈姑丁啊，來世再見啊！感情。
咪住先，想死得快，等陣，等陣啊吓！老夫子啊，淨係飲拉素唔夠嘅。嗱，加啲殺蟲水，加啲洗潔精，加啲漂白水，加啲 DDT，咁咧你啊攞緊出世紙啦！陳小姐，乜你咁絕情啊？老夫子啊，使唔使我同你打999叫定十字車等你啊？你真係黑心嘅，你真係冇良心嘅，你真係負心嘅，我呢真係要死俾你睇啦！敷衍啲啦，敷衍啲啦，死俾你睇！哇，咁高噶！我答應你啦！我唔信，你成日都呃我。珍珠都冇咁真啊！真係嘅。掂晒啦！你咪咁啦！各位，請靜一靜吓，我哋而家咧就請新郎哥向大家報告一下佢同陳小姐嘅戀愛史，你哋話好唔好？好，請鼓掌。老夫子，起身啦，使乜怕醜？謝謝各位來賓，給我熱烈的掌聲和捧場。今天呢，今天就係今日啦。今日天氣吹東南西北風。你講乜嘢？講你戀愛史嘛？晴時多雲，偶陣雨。室外氣溫就66度，室內氣溫99度。哎呀，乜你亂噏24㗎？根據天文台嘅報告啦，颱風貴妃小姐就嚟吹襲本港噶啦，冇錯啦，颱風嚟啦！哎呀，咁疏鼻係邊個啊？咁我表妹嚟，表妹啊？肥哥越多越好，豬手唔使用豬膏啊！老夫子啊，你行開啦，咪打我嚟，行開啦，我唔醉啊！死肥婆，你嚟做咩啊？我嚟搶老公啊，搶老夫子啊！點啊？咩話？穩定呢個，即係我唔理我啊！
咁滯啊！我要你跟我翻去啊！真係啊，我唔跟你翻去我要你同我結婚啊！救命啊！冇事。哇！裏邊仲亂過聯合國啊！各位觀眾啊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哎呦，仲真過樹！喂，老夫子啊，有你要有我啊！我已開笑口，你開笑口，大笑一餐包無憂。右邊一個嬲，太開變埋嬲，大笑一餐包你特別長壽。老夫子夠正，大忽子夠醒啦，望下都開心包無憂。兩家都拍手，兩家拖下手，大笑一餐包你特別